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平時去買牛扒，又或者去餐廳食牛扒，唔知你有冇試過成日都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名稱啊，例如 tenderloin 啊、eye fillet 啊、filet mignon 啊、chateaubriand 啊等等等等。當你以為佢哋係嚟自幾種唔同牛嘅部位嘅時候咧，實情大部分其實都係嚟自一條 beef tenderloin 變出嚟嘅，即係我哋廣東人成日講嘅牛柳啊！今日我哋就一齊嚟認識一下 tenderloin 呢個部位啊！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歡迎俾個牛扒嘅 emoji 我啊！等我知道大家對呢一類牛肉解說嘅影片有冇興趣啊？有興趣嘅話，下次可以講多啲唔同部位噶。好啦，首先我哋嚟認識下 tenderloin 呢條肌肉先啦。tenderloin 其實喺牛身上係一條非常之特別嘅肌肉嚟啊！我哋今日咧暫且當住喪 B 咧係嗰隻牛先啦。今日你叫喪牛啦，好唔好啊？呢一條 tenderloin 咧就係位於牛嘅腰部啊。喺腰部中後少少嗰個位置嘅。上邊呢一排咧就係嗰個strip loin 啦，係咪？通常喺呢個 strip loin 嘅下邊啲啲咧就有一條肌肉，呢一條咧就叫做 tenderloin 啦。通常咧呢一條 tenderloin 咧就係俾嗰個 strip loin 咧咁樣包住黐住上邊嗰排骨咁樣嘅，所以基本上咧嗰嚿肉咧就係沿住嗰個脊髓嘅內側下邊少少呢一個位咧就係嗰條 tenderloin 啊。可以想像得到咧，就係呢一條肌肉咧平時嗰個活動量咧係比較低啦，因為佢係收咗喺入邊啊嘛。而且咧全隻牛咧淨係得2條嘅啫，呢個 tenderloin。因為呢條嘅肌肉咧平時嗰個承重量咧係比較細啦，又或者咧佢好少係大幅度咁樣去活動嘅，所以咧佢嗰個結締組織咧係比較少嘅，亦都因為咁啦。tenderloin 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嫩啦。你會發現咧佢同 rib eye 或者 strip loin 咧係好唔同嘅。rib eye 咧有好多脂肪啦，所以咧嗰啲牛味係比較濃郁啦。strip loin 咧就有比較明顯嘅牛肉纖維啊，同埋嗰個脂肪分佈咧都係會較平均少少嘅。但係咧 tenderloin 最大嘅賣點咧，唔係話佢嗰啲脂肪，而係咧佢嘅口感咧係比較嫩嘅，而且食落去咧係冇乜筋嘅添。當然咧外層咧係有一啲筋膜咧需要去咗佢啦。一陣間咧就我哋會一齊去做啦。但係肉嘅部分咧，基本上嚟講咧，佢就係一嚿比較軟嫩嘅肉嚟嘅。所以咧，如果你中意嗰種一切落去係比較柔軟啊，食起嚟咧唔多脂肪啊，但係又有啲咬口嘅牛扒咧，tenderloin 就係一個其中幾好嘅選擇嚟嘅。我可唔可以攞呢條 tenderloin 出嚟啊？條 tenderloin。其實喺澳洲咧，你最常見嘅叫法咧就係 eye fillet 啦。如果你喺澳洲買一條 whole eye fillet 咧，其實咧你就係買緊我今日呢一條嘅 tenderloin 啦。但係咧要留意就係世界各地嘅肉類命名咧都唔係完全統一嘅，所以咧你有時見到 tenderloin 啊、eye fillet 啊、fillet 啊，甚至乎係 fillet stick 啊呢啲名咧，好多時咧其實佢哋都係講緊同一個部位，就係牛柳啦。好啦，不過可能你會問啊，點解 beef tenderloin 咁嫩，但係有時食落去咧又覺得咧冇呢個 rib eye 咁濃嘅咧？答案其實好簡單，就係在於脂肪啦。tenderloin 嘅脂肪含量咧係相對低嘅。而好多牛肉嘅香味啊，其實咧都係嚟自牛嘅脂肪啊，所以 tenderloin 係一個相對有趣嘅部位嚟嘅。佢就係用呢個嫩度啦，同埋濃郁嘅牛味嚟取勝，而唔係咧用脂肪嚟有取勝嘅。所以咧，通常我哋去煮 tenderloin 咧，多數都唔會用啲非常濃烈嘅調味去完全咁樣覆蓋住佢嗰陣牛味啊。一塊靚嘅 tenderloin 咧，簡單地生食啊，又或者咧係就咁用鹽啊、胡椒去煎咧，再加個 sauce 其實已經非常之美味噶啦。當然並唔係所有牛柳都一定冇脂肪嘅。有啲品種例如和牛咁啊，就算佢係牛柳咧，都可能會有好靚嘅雪花嘅。至於價錢方面咧，tenderloin 啊或者 eye fillet 咧，通常咧都係屬於牛肉入邊咧中高價位嘅部位嚟啊。佢最大嘅賣點就係嫩啦，同時咧由於一隻牛咧就係得2條 tenderloin 嘅啫，而且體積比起其他嘅牛肉部位咧都係比較細嘅，所以咧整體產量係相對低嘅，價格就自然比較高啦。一條完整嘅 tenderloin 咧並唔係由頭到尾咧都係一樣粗嘅。你而家見到呢一條嘅牛柳大概咧可以分成為頭、中央同埋尾部3個部分嘅。最粗嘅嗰邊咧，我哋可以叫做 head 啦。中間既粗身亦都比較均勻嘅部分咧就係 center 啦。
去到另一個末端咧就會慢慢變幼啦。咁呢一個就係 tail 啦。咁而呢3個部分雖然都係 tenderloin，但係咧佢哋嘅用途咧都可以好唔同嘅喎。咁好啦，成條 tenderloin 買咗翻嚟，點改至好咧？咁首先第一樣嘢你會見到嘅就係牛柳表面咧有啲筋膜啊、脂肪啊、silver skin 啊，甚至咧會有一條比較鬆散嘅 side muscle。咁呢條咧就叫做 chain 啊。係 tenderloin 側邊一條咧比較鬆散嘅肌肉嚟嘅。第一件事通常咧，我哋都會拎走呢條 chain 佢嘅。基本上咧就咁用手就可以成條掹出嚟㗎啦。呢條 chain 拎咗出嚟之後咧，可以再切走啲多餘嘅脂肪啊、筋膜啊等等。剩低嘅肉咧就可以用嚟做呢啲譬如免治肉啊、burger 啊、切片又或者切絲去炒啊，甚至乎咧用嚟做串燒啊、用嚟整 taco 啊之類都得嘅。跟住第二件事咧就係去除啲多餘嘅脂肪啦，同埋表面嘅筋膜啊。多餘嘅脂肪咧就比較容易處理啦。只要將突出嚟嘅脂肪切走佢就 OK 㗎啦。但係咧，你又唔需要將所有脂肪都切走晒嘅喎，留翻少少喺度。嗰啲牛咧食起嚟都會香啲嘅。跟住就到啲筋膜啦。呢啲筋膜咧係表面嗰層咧非常之韌嘅結體組織嚟嘅。如果你唔收乾淨佢咧，煮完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唔係咁好嘅口感啦。食嘅時候咧又會韌韌地啊咁樣。有陣時有一啲筋膜咧係唔使用刀去切嘅。就咁扯出嚟咧就得㗎啦。要用刀切出嚟嗰啲咧，我哋可以用個刀尖攝入去呢啲筋膜嘅底部啊，盡量沿住筋膜咁走啊。刀鋒咧係應該稍微有少少向上咁樣。令到嗰把刀咧就唔會切走太多肉啊。因為如果你嗰把刀嘅角度係太平嘅話咧，就會切走好多肉㗎啦。但係如果太高嘅話咧，又好容易將呢條筋膜切斷喎。所以咧，我哋係保持一個向上咁嘅角度啦，然後咧將嗰把刀鋒向外推出去。咁當呢個筋膜斷開咗出嚟之後咧，就可以用一隻手拎住呢條筋膜，再用把刀貼住個筋膜，切埋另一邊出嚟啊。如果一次過起唔晒嗰啲筋膜出嚟咧，絕對冇問題嘅。分多幾刀去將佢起出嚟就 OK 㗎啦。切走晒啲脂肪啊、筋膜之後咧，清理嘅部分基本上就完成㗎啦。切咗出嚟呢啲筋膜咧，你中意可以攞嚟煮高湯咁都 OK 嘅。清理完呢條 tenderloin 咧，就可以用嚟切出唔同部分㗎啦。首先咧就係 tail 嘅部分啦，我哋將嗰個尾成件切出嚟啊。然後我哋通常都可以將呢個尾咧切咗啲片啊，或者牛柳絲啊咁樣，因為呢個尾咧佢係一路收窄落去啦，所以咧成嚿攞嚟煎嘅話咧，佢又可能會一邊熟一邊就冇咁熟，所以咧最好就係用嚟切片或者用嚟切絲，跟住咧就用嚟 stir fry，例如咧做啲中式嘅炒牛柳啊，咁樣最適合噶啦。跟住到咗上少少呢個位置咧，呢度咧就可以切出2至3件小牛扒出嚟嘅。呢啲小牛扒咧，我哋叫做 medallion 啊，意思即係細細件，同時又有一定厚度嘅小牛扒咁解啊。如果你唔想做呢啲 medallion咧，你可以將佢切埋片都得㗎。有啲人甚至乎咧會用佢嚟做 beef tartare 添。跟住再上少少咧，就係呢個 centre 嘅部分啦。你見到 centre 咧，通常咧成條嘅 tenderloin 都比較均勻嘅，佢嘅肉咧有得厚啦，同埋咧係最靚仔嘅，佢個粗幼比較一致啦，所以咧如果你想切一啲比較靚同埋厚身嘅牛扒出嚟咧，呢一個 centre 嘅位置咧就非常之適合啦。亦因為咁樣啊，你會見到好多餐廳用 tenderloin 中間呢一段咧去做厚切嘅 fillet stick 嘅，而呢個亦都帶到去一個大家都經常聽到嘅名字啊，就叫做 filet mignon 啊。filet mignon 咧就係由呢個 tenderloin 嘅 centre 部分切出嚟嘅牛扒嚟嘅，所以咧並唔係話牛身上有一個叫 filet mignon 嘅部位，而係由 tenderloin 嗰度切成做 filet mignon。通常一件牛柳咧可以切到4至8件 filet mignon 出嚟啦。當然就要視乎你嗰件牛柳有幾大條啊，同埋咧你切出嚟嘅每一件咧有幾厚啦。通常切完出嚟咧，我哋都係會成嚿就咁拎去煎嘅。如果你想佢嗰個形狀靚仔啲嘅話咧，煎之前可以用保鮮紙包住佢，雪一雪佢一晚，等佢定一定型啊。又或者咧綁2條棉繩喺中間，咁煎嘅時候咧，佢就可以保持一個比較圓形嘅形狀啦。切完 filet mignon 之後，剩翻低呢一個咧就係 head 嘅部分啦。呢度成個部分咧，我哋會叫做 chateaubriand。呢個部分咧，最常做嘅烹調方法咧，就係成嚿拎去焗啊。最適合多人聚餐去分享㗎。呢個部分嘅兩邊咧，其實有2嚿肉仔咧伸出嚟嘅喎。嗰個2嚿肉仔咧，我哋叫做 wing 啊。如果你覺得突出嚟呢2嚿肉咧好礙眼嘅，咁你可以就咁切走佢。
然後咧又去將佢切片啊，或者將佢打碎去做免治肉啊，咁樣又得。有啲大條啲嘅牛柳咧，佢嗰對 wing 咧非常之明顯嘅。咁佢嗰對 wing 啊，連埋中間嗰個部分咧，成個形狀咧係有少少似喪 B 呢個耳仔咁樣嘅。俾大家睇下你個耳仔係點喺度啊！咁又或者如果你想將成嚿 Chateaubriand 用嚟焗嘅話咧，你可以直接將旁邊呢兩嚿肉都接起嚟中間啦，然後咧用一條棉繩咧將佢哋成嚿都綁起佢，變成一個圓筒形狀，咁就可以成件擺喺焗爐嗰度焗啦。呢度咧就係所有由 tenderloin 切出嚟嘅部分啦。咁根據你點樣去修改佢啊，點樣去切佢啊，切邊一個位置啊，切幾厚啊，就可以咧變出唔同嘅牛扒，唔同嘅用途啦。咁重溫一次，我哋首先切咗出嚟咧就係 tail 呢個部分啦，變咗做牛柳片啦。之後咧就有 medallion 啦，然後咧就有啲 filet mignon 啊，有啲餐廳會叫做 eye fillet steak 啊咁樣啦，同埋咧就係呢個 Chateaubriand。看似唔同嘅名字啊，其實咧佢哋全部都係由 tenderloin 呢條牛柳發展出嚟嘅，所以一條 tenderloin 咧其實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炒又得，煎又得，做牛排又得，做生牛肉又得。呢個亦都係點解咧有啲人咧咁中意成條 tenderloin 買翻嚟啦。因為如果識得完整咁樣利用所有部分嘅話，其實咧比起你逐個部分咁買咧，價錢一定平好多嘅。咁睇到嚟呢一度咧，希望大家對於牛柳唔同嘅切法所衍生出嚟嘅唔同名字咧，都有更清晰嘅概念啦。咁講完 tenderloin 呢個部位咧，我哋再講下佢其實可以用嚟點煮啊。因為 tenderloin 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嫩啦、脂肪少啦、筋少啦，所以咧佢嘅煮法咧都係偏向簡單嘅。咁第一種亦都係最簡單嘅食法就係生食啊，例如 beef tartare、beef carpaccio 啊咁樣。咁 tartare 咧就係將啲牛肉切粒或者切碎啦，然後再加調味料，甚至乎加隻蛋黃再撈勻佢食。至於 carpaccio 咧就係將牛肉切成非常薄嘅片啦，上面再擺唔同嘅醬料同埋 toppings啊。呢兩種做法最大嘅優點就係咧完全冇加熱嘅，咁樣就最能夠品嚐到牛柳本身嘅味道同埋嫩滑嘅口感啦。咁但係用嚟做生牛肉咧就唔係話嗰件牛夠新鮮就可以直接生食嘅，最好咧一定要由可靠嘅供應商確認呢個牛咧係適合 raw consumption 啦，而且咧全程係保持冷藏啊。處理嘅時候咧，亦都要非常之注意衛生同埋交叉感染啦。關於製作生牛肉要注意嘅事項同埋食譜咧，我會留翻下一集再詳細去講嘅。第二種食法就係煎啦，呢個應該係通常最常見嘅做法啦。尤其是係頭先切出嚟 medallion 啦，同埋咧 filet mignon 呢個部分啦，呢啲都係屬於厚身嘅牛扒，最適合就係煎噶啦。煎牛柳其實有一個好處，因為咧佢脂肪少啦，所以咧好容易就可以食到牛肉本身嘅味道啊。咁同一般嘅煎牛扒一樣啦，我哋會用翻鑄鐵鍋又或者不鏽鋼鍋，高溫燒熱嗰隻鑊啦，再將牛扒表面煎到金黃色，然後再根據個厚度咧煎焗到你想要嘅熟度啊。我自己通常咧就會偏好呢個 medium rare 啦，因為咧 tenderloin 始終脂肪少啦，入邊嘅肉咧冇油脂咧去滋潤佢啊。如果煮得太熟嘅話咧，肉汁就會流失，然後咧就會變乾㗎啦，失去嫩滑嘅口感啊。其實煎牛柳我哋之前都有做過㗎啦。關於一啲煎焗嘅技巧同埋詳細做法咧，大家可以睇翻呢條影片啊。第三種就係烤焗啦。頭先都有講過 Chateaubriand 呢個部分咧，佢係最大嚿最厚嘅位置嚟嘅，所以最適合咧就係用嚟烤焗啦。當然如果你懶得切嘅話咧，其實成條 tenderloin 大部分咧都可以拎去焗嘅。除咗末端比較幼細嘅位置啊，因為呢個位咧會比起中間嗰啲部位更加易熟、更加易乾嘅。製作上咧，你可以先將外面煎香啊，再放入焗爐慢慢煮到理想嘅中心溫度啊。最後 rest 佢一段時間就可以上台切片㗎啦。呢個方法最大好處就係咧，成件牛肉都可以保持均勻嘅熟度，而且咧非常適合一大班人聚餐 share 㗎。第四種煮法就係 sous vide 啊。煮牛柳最難嘅地方就係要控制好個熟度啊，因為牛柳本身脂肪少，如果你想非常精準咁控制個熟度嘅話咧，sous vide就係最理想嘅方法啦。例如你想成條牛柳由頭到尾都係 medium rare 嘅，咁就可以咧先慢煮咗佢。將牛肉成件控制喺一個理想嘅目標溫度，咁食之前咧再用翻非常高溫嘅方法啦，例如咧將佢煎香佢啦，咁就可以確保到一件最嫩滑、最多肉汁嘅牛柳啦。第五種就係 beef Wellington 啊，
亦都係一種非常之經典嘅做法啦。咁啊，Beef Wellington 咧多數都係用 tenderloin 中央比較粗身嘅部分啦，因為咧呢個部分嘅牛柳形狀咧就比較均勻啊，而且非常之嫩啊。然後咧再喺外層用啲蘑菇蓉啊、prosciutto 啊同埋 puff pastry 咧包起嚟焗，咁同一時間啦可以品嚐到香脆嘅酥皮兼夾嫩滑嘅牛柳啊。第六種就係快速嘅高溫烹調法啦，即係咧炒啊呢啲方法啦。咁啊頭先有啲牛柳嘅部位，例如嗰啲 chain 啊、tail 啊、wing 啊呢啲咧，我哋叫做 trim off 出嚟嘅部分咧，將佢切片啦、切粒啦，甚至乎咧係切做牛柳絲啦，例如用嚟做炒牛肉啊、漢堡啊、串燒啊，又或者中式牛柳粒啊，甚至乎咧切嚟牛柳絲嚟炒飯又得。咁啊，用 tenderloin 呢個部位嚟到炒咧，最大嘅優勢就係牛肉本身已經夠嫩啦，所以咧唔使用好多醃料去揦腍佢啊，炒完出嚟咧一樣咁嫩滑啦。但係前提咧就係要控制好個火候啦，快炒唔好過熟，如果唔係咧佢都係會變韌噶。咁啊，我覺得 tenderloin 咧其實係一個幾有趣嘅牛肉部位嚟噶，一件細細嘅牛肉咧竟然可以有咁多唔同嘅煮法啦。咁啊，由呢個簡單嘅煮法啦，去到變成一個高級嘅料理咧，都可以 handle 得到。咁啊，難怪咁多廚師咧都中意用佢嚟做出唔同嘅菜式啊。咁啊，今日咧非常之多謝呢隻喪牛咧，為我哋親身示範 tenderloin 嘅位置啦。咁啊，為咗報答你咧，請你食翻呢個 tenderloin 嘅肉啦。咁啊，呢條肉咧頭先喺你度攞出嚟，記唔記得啊？咁你食翻佢以形補形啦，希望你生翻條 tenderloin 出嚟啦。咁至於我下次咧就會用呢個 tenderloin 咧嚟製作兩道風格完全唔同嘅生牛肉食譜啦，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哇！你搞到我都好想整翻件牛柳啊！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